今日帶大家嚟美心度買蛋糕，跟我入嚟啦！都好耐冇嚟啦，上一次係同阿媽嚟食去10蚊9毫9一件蛋糕加一個咖啡定茶 Afternoon Tea， 忙到乜都睇唔到，咁個員工好好，抹翻啲玻璃俾我睇。今日有屋企人生日，所以可以買個蛋糕拍片俾大家睇。都好多選擇，你哋有冇食過邊個蛋糕好食啊？我來來去去都係嗌呢一個 Mango Almond Meringue。一打開個蛋糕，點解冇咗一忽嘅？唔知係咪好耐冇嗌過呢？我嗌10寸嘅，不過好似好扁啊，可能我大食咗啊！個脆脆真係好脆啊，嗰啲 cream 都好滑，芒果都唔孤寒，好大大粒。重點係咩呢？佢真係好好甜啊！可能而家係芒果季節啊，你望下幾多芒果喺中間。你問我個蛋糕甜唔甜？咁梗係甜啦，始終 meringue 係用蛋白同埋糖嚟整噶嘛。不過芒果個甜度同佢溝埋一齊係啱啱好，所以中意食甜嘢嘅朋友應該好中意呢個蛋糕嘅。所以趁芒果係季節，快啲嗌啦！總括嚟講，好好味，價錢又好合理。希望你中意我條片啦，下集再見。